嚟到第11條啦，咁我覺得呢條題目呢個難度在於一大撇英文字俾你啦，見到都驚啦，係咪？第二就係呢，佢開始即係好多個表呢，好多個窿俾你填啊。咁呢啲係時間序列嗰課嘅數嚟嘅，有啲嘢即係教過你，可能唔記得冇翻咁樣，其實就唔識做㗎啦，咁要小心啲啦，條係。咁講翻啲題目先啦。Mabel Company 即係一間公司叫 Mabel 先算啦。咁develop the trend equation，咁有條嘅趨勢嘅公式就即係發明咗出嚟啦。Based on past 3 years of quarterly sales，咁就基於過去3年嘅季度嘅銷售額嘅，即係每1000咁先算啦。佢係 Y 等於呢一嚿嘢啦。咁where T 等於1啊嘛，咁佢話 T 等於1嗰陣時候呢，就係第一季，第一年嘅第一季啦，一年有4季嘛，咁你即係嗰4季1、2、3、4啦，個 T 係，咁總之由1開始啦。The following table gives the adjusted seasonal index for each quarter。咁佢都俾咗呢每一季呢嘅 adjusted seasonal index 啦。嗱，咁之後再就係正正就係話咧，呢啲名呢，你唔熟嗰個書，你唔會知係咩嚟嘅。咁要熟書，記住温書啦。Using the additive model 又係啦，另一個嘅 terms 啦，你要知啦。加法模型啊嘛係，即係好多名啊，你要識嘅其實係。Complete the below table to determine the trend value。咁呢就係叫你完成下表，咁叫你填翻啲窿啦，包括個 trend value 啦，即係個 T 其實係大 T 啊，大階 T 啊。And forecast for each of the 4 quarters of the 4 years。咁揾翻嗰個預測值啊，又係啦，好多字其實呢個專有嘅，所以你呢唔識個課書呢，你唔使做嘅就係得唔得？又多英文，咁啲對照表自己睇啦，有需要嘅話。咁首先呢，原來嗰張貓紙呢，即係我第一版嗰張 formula sheet 呢，其實係有用嘅。做個時間序列嘅大表嗰陣時候呢，揾一揾有冇啲嘢幫得手啦，係咪先包埋俾你㗎嘛？嗰張 formula sheet 你唔好嘥啦。咁原來呢，就係第8條呢寫到明呢 additive model 係咁樣喎，T Y 等於 T 加 S 加 C 加 I。咁雖然即係有寫等於冇寫，咁但係都好過冇啊！你安心啲啦，你知道原來加法模型係咁樣嘅，其實係。咁你將佢個簡化嘅 concept 咧，我成日都話啦，唔係個個嘅變量都需要噶嘛。咁C 就好多時候都冇嘛，我話係。咁 I 就佢冇俾你就算啦，呢啲求唔到嘅，揾唔到嘅就唔使寫其實。C 又係啦，你太短期嘅話唔需要噶嘛，咁所以通常都係 T 加 S 㗎啦，咁樣係，即係簡化版都叫做。咁即係你個表裏邊第3個 column 啦，同第4個 column，即係第3同第4列呢，就加埋等於第5列啦，得唔得？咁即係其實相加，叫做相加嚟嘅，即係唔好乘亦都唔好減啦。咁8分嘅長題目啦，你咁一行一行咁樣填個窿啦，我哋。咁第一樣嘢就係揾第4年嘅 quarter 2先啦，個 T 點揾？嗱唔好就咁淨我睇啲，我呢度咁講啊，對翻個表啊，你冇個表呢，你好難做嘅。雖然我下邊都寫埋俾你啦 ，OK，但我又唔會攞落去俾你睇噶嘛，即係限於個畫面問題啦。所以啦，邊睇呢個YouTube 嗰陣時候呢，邊攞一份卷嗰個表出嚟睇啦。咁第4年嘅第2季啊嘛，第4年嘅第2季就係佢第一個窿啦，個 T 佢冇寫俾你揾啦。咁望下個 T 嗰行呢 quarter 1係13啊嘛，即係樓上13啦。咁呢 quarter 3係15啦，樓下係15喎。哇！咁你即係好明顯啦，你即係13為14、15、16咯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呢啲直照數落去啫，即係智力題嘅呢個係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冇問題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揾去 quarter 1啊，我哋成日叫 Q1 呢嘅 trend value 啦，即係最右邊嗰個窿啦，即係嗰個其實係 Y 啦，即係呢個數就咪係個 trend value。如果你記得個課點樣做嘅話，嗰個 trend equation 個趨勢線嘅公式呢，題目就俾咗你啦。Y 等於咁樣㗎嘛係 ，OK。咁咧其實你就只需要將呢 quarter 1嗰行對應嘅 T 即13塞落去呢個位。撳機咪搞掂咯，
好簡單啦，咁唔詳細講啦，太簡單。你識用兼唔撳錯機嘅話咧，就冇理由會錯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題目要求係 correct to 1 dp 嘛，一個小數點啦，咁你咪咁樣做咯。咁呢個我都改卷都鬆手㗎啦，你唔小心寫兩個，咁冇問題啊，我覺得係咪先？答案錯梗係唔好分啦，呢個就冇乜所謂啦。第三啦，quarter one 嘅 forecast value 啊嘛，咁你咪計 quarter one 嘅 forecast value 啦。咁就頭先就計咗上面嗰個206.6啦，呢個係 Y 嚟㗎嘛，即係其實個 trend value 啦係，只不過係左邊呢個 Y 個數個 trend value 啫。trend value 計咗啦，咁就我哋用頭先講嗰條formula sheet 裏邊條公式啦。我哋知道題目講到明，而家係一個加法模型㗎嘛。咁記住頭先嗰條公式個大原則啦，就係forecast 就係等於 T 加 S 嚟㗎嘛係。OK，T 就係條直線趨勢線啦，個 seasonal variation 啊嘛，即係 S 啦，即係個季度變化啦，即係戳上趨勢線喺度，呢會戳上戳落㗎嘛。實際上其實就要兩個加埋去，先至攞到佢真正嗰個實際嘅數字啦。我哋為之係一個預測值啊嘛。咁冇啊，就將呢數代晒入去得㗎啦。嗰個T 係206.6啦。加埋佢隔離嗰個 seasonal index 咧，睇翻個格仔表啦，就10.3嚟㗎嘛。OK，即係打橫第一行打戙嘅唔知第幾列啦，睇你邊行開始數啦。10.3啦，總之就咁啊，206.6啦，頭先計出嚟嘅數，加埋佢表俾咗你嘅10.3，加埋呢個數咯。咁呢個冇理由錯啦。如果你呢個計得啱嘅話咧，就唔好加錯咗啦。都唔係冇理由嘅，你唔知加法模型係加咪會錯咯。走咗去減啊，甚至乘啊，咁咪錯啦。咁小心啦，難度唔低嘅，其實係你要知道做啲乜嘢。第四樣嘢啦，咁你揾 Q2 啦，Q2 嘅 forecast value 啊嘛，即係一次過就揾最後個數啦。同樣道理啦，T 加 S 啊嘛係，咁今次係點咧？Q2 嘅 trend value 同我俾咗你啦，睇翻我個表啦，已經有㗎啦，220.3啦。個 seasonal index 今次係負數啦，你咪加一個負數咯，加埋去，咁所以咧就係填翻呢個212.2啦。得唔得？成個表就咁樣做啦。咁基本上係咁計㗎啦，冇乜嘢嘅特別之處，即係都係要記好多嘅名去做啦。撳機咧都係講緊嗰樣嘢啦。如果你我好驚好論盡嘅，我就想用個 store value 去計啦。咁有代價嘅，就係首先咧你就要入條式落去先。當然你要將個 T 質落嗰個 X 度啦。好似咁計啦，照我寫出嚟呢個撳得㗎啦 ，OK。然之後就係個 equation 係呢個啦，你咪照撳啦，記住 alpha 撳個 x 出嚟啦。然之後撳 exe 啦，其實就唔係等於啊，就出到220.3啦。咁今次太簡單啦，我就唔會另外拍片嘅，咁自己試下撳啦。唔明嘅話睇翻上邊題目嘅撳機片啦。